我又係Brian J Lam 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去小夏威夷徑。我哋見一個瀑布。我哋前面而家咧就見到一條好長嘅橋，但係好驚冧。好，我哋到咗啦。咁而家咧呢度咧上埋嗰度咧就去到嗰度噶啦。呢度係有啲窄嘅，但係咧上到去就唔係好窄嘅。再行前少少，我哋休息一陣先。Go！ 我哋再出發啦 ！Go！ 因為即係好高，所以要跑。而家仲係行緊，仲有一條好長嘅路，但係等多一陣啦。Go！ 到啦！Okay. 好，行過嚟。慢啲。我唔識跳過啊！用乜嘢你跳過去啊？你咁大膽！爸爸唔識啊！咁你唔使跳啊！你過嚟呢度啊！你呢度有一級㗎。係啊，你慢慢。呢度你落咗嚟級先啦。呢個就冇問題嘅。呢度咧係好最辣嘅好辣嘅薯片嚟嘅，我而家食。好辣！同埋我有呢張卡。行山咧，一定飲呢個，好好飲。咩嚟㗎？檸檬蘇打，有益㗎。惡魔啊，最惡魔。好啦，咪 OK 啊，冇上次我咁辣。